有人之前睇完我教篤機做 MC 嗰段片之後呢，就問咗一條幾好嘅問題，所以我就決定呢拍一套 Part 2呢去到答呢個問題。呢條問題就係呢：如果我有一條 equation of circle 同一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， 咁我究竟有冇一個計數機嘅 program 係可以直接幫我揾到呢個圓形同呢條直線嗰兩點相交點嘅坐標呢？答案係有嘅，呢個就係嗰一條 program 啦。咁你可以選擇入呢個 program 去你部計數機嗰度啦。咁你要注意啦，因為咧你部計數機咧最多只可以入4個 program 嘅啫。所以如果你係咧入多過4個 program 咧，咁你就可能要買多一部計數機噶啦。咁呢條 program 你要注意咧，入邊個 B 咧係唔可以係0嘅。如果你個 B 係0咧，就會出 math error。咁呢個 program 就幫你計唔到佢嘅坐標啦，所以你就需要咧用手計，咁就注意翻呢樣嘢啦。另一樣嘢需要注意嘅咧，就係當你入呢個 program 嘅時候咧，你務必咧要揀 mode 1，唔可以揀 mode 2嘅。咁呢個你睇陣間嘅例題咧，就會明白點解要咁樣做噶啦。喺我俾大家睇一啲 DSE 嘅例題之前咧，我想解釋一下呢條 program 咧實際係點樣用嘅。咁而家當我有一個圓形啦，咁我知佢嘅 equation 嘅。咁另外我都有一條 straight line 啦，同樣都知佢嘅 equation 嘅。咁我需要咧就係將嗰啲關鍵嘅 coefficient 打晒入去。A 咧就係4啦 ，B 就係3 ，C 就係-2，而 X 咧就係-0.5，Y 咧就係4，M 咧就係1.8。咁我而家咧就可以得到第一組嘅坐標值啦，就會係 1.04 同-0.72。之後就有第二組嘅坐標值啦，就會係 1.7 同-1.6。咁我知道咧一個嘅 x 坐標係 1.04， 另一個嘅 x 坐標係 1.7。咁 1.04 係細過 1.7 嘅，所以你就知道 1.04 嗰個坐標咧會係偏左少少，而另外嗰個坐標咧會係偏右少少嘅。咁我就可以確實知道晒呢兩點相交點咧佢嘅坐標值係幾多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等我哋睇下呢一條 practice paper 卷2嘅第41條。喺呢條咧佢就俾咗一條直線同一個圓形嘅 equation 俾你。而佢咧就要求呢條直線同個圓形咧係互不相交嘅。咁即係話，當我哋咧去到篤機嘅時候咧，揾坐標咧應該會出 math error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咧點解正我要你揀 mode 1嘅原因啦。如果你揀 mode 2，佢出唔到 math error 嘅，咁你就好難咧，即係冇咁易即刻可以睇到咧佢係相交定係唔相交嘅。如果你用 mode 1咧，就直接見到 math error，咁你就直接知道咧佢哋係不相交啦。而喺呢條問題入面咧，我哋需要揾 K 嘅範圍。對於呢啲咧揾範圍嘅 MC 題目嚟講咧，我哋有啲特別啲嘅篤機方法嘅。就以 Option A 為例啦 ，Option A 咧佢就話 K 要喺2至18之間，所以當我哋去到作一個 K 嘅值去試嘅時候咧，呢個數值咧都要喺呢個範圍入邊。而呢個數值咧最理想咧就係佢係好接近咧呢個範圍嘅邊緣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咧如果 Option A 就話 K 係大過2啦。咁我就會試 2.1 咯，因為 2.1 係啱啱好大過2少少嘛。咁但係我又唔會試2喎，因為佢話要係 K 大過2嘛，咁等於2咧就唔係大過2啦。所以我篤機咧就會咁樣篤啦。首先咧喺個 program 度 A 係1啦 ，B 係-1，C 係0，X 咧就係6，Y 咧就係 K， 咁我就試 2.1 啦。M 就係-K， 所以係-2.1。咁我見到佢唔係 math error 嘅。咁之後就再試 Option B 啦，今次我就會試咧 K 係-17.9，咁所以咧 M 就係17.9啦，因為佢係-K 啊嘛。咁今次咧就係 math error 啦，所以你就知道 B 有可能係答案。咁我會繼續試埋落去嘅，咁之後我就會試 K 係1.9，因為佢係啱啱好細過2少少啦。咁而 M 就係-1.9，咁今次咧都唔係 math error。咁最後就會試埋最後嗰個 option， 咁我就會試 K 係-18.1，因為佢啱啱好細過-18少少。咁 M 咧就會好自然係18.1啦。咁最後咧都依然係冇 math error 嘅，所以咧嗰個結論就好明顯啦。因為咧互不相交，即係要係冇相交點，即係要係有 math error，所以個答案就係 B 咯。而之後咧呢啲圓形同直線嘅問題咧，其實喺 DSE 嘅12、13、14年咧都有出嘅。咁我就想同大家咧逐條睇下。呢條咧就係12年嘅第42條。咁佢都係俾咗圓形嘅 equation 啦，同直線嘅 equation。但係佢今次唔同在咧，就係佢唔係互不相交啦，而係相交於兩個 distinct point，即係要係咧兩個坐標唔同嘅。咁今次我就咧照樣咁樣篤機啦。今次喺個 program 度 A 我會入1啦，B 就係-1，而
而今次個 k 咧，我會先試係負8.9，因為佢啱啱好大過負9少少。x 就係2啦 ，y 就係負4，而 m 就係負13。咁咧就見到係 math error 嘅。之後咧，我試嗰個 k 就會係負2.9啦，因為佢係大過負3少少。咁最後咧就見到冇 math error，但係咧都要試清楚咧係唔係真係兩個 distinct point 嚟嘅，睇下嗰兩組坐標值係咪真係唔一樣。咁佢真係係嘅，所以你就知道 B 有機會係答案。咁我就試埋 C 同 D 啦 ，C 我就會試負9.1啦。咁佢係 math error 啦。咁最後咧試 D 啦 ，D 我就會試 K 係負3.1嘅。咁最後都係 math error，咁所以你就好清楚知道咧 B 咧就應該係答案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睇下13年嘅第42條。咁佢都係好類似嘅，都係俾咗圓形同直線嘅 equation 俾你。而佢今次要求咧就係佢哋係相交就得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就算係1點2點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有坐標，嗰2點坐標相同咧都唔緊要嘅。今次喺個 program 入面咧，個 A 就會入3啦 ，B 就會入負4，而個 K 咧我哋會入負7.9嘅，因為負7.9就大過負8少少。X 咧就入2啦 ，Y 就係負2，而 M 就係負7。咁你就見到係冇 math error 嘅，所以你就會知道 A 有機會係答案，但係唔可以咁快揀 A 嘅，要試埋之後嗰啲。咁喺 option B 我哋會試 K 係負8嘅，因為咧呢個範圍入邊咧 K 最盡可以係負8。咁你就發現咦都係冇 math error 喎，所以你就會知道 B 咧都有機會係答案啦。咁而喺 option C 我哋會試 K 係負22.1啦，咁佢就係 math error 嘅。而最後 option D 咧，我哋會試 K 係負22，因為佢最 marginal 咧可以係負22嘅，咁都係 math error。咁你就會知道咧 A 同 B 都有機會係啱。咁應該點揀咧？因為我哋咧知道咧 B 個範圍其實係包咗 A 嗰個範圍嘅 ，B 嘅範圍係闊過 A 嘅範圍。而你又見到咧，當我哋試 option B 嘅時候 ，K 等於負8咧，其實佢都係冇 math error 嘅喎。咁即係話咧 B 呢個範圍入邊佢包咗啲我哋想要嘅 K。A 咧係冇包到嘅，所以當你咁樣睇嘅時候咧 ，B 個答案係啱過 A 嘅，因為佢包咗一啲咧我哋要嘅 K，而 A 係冇嘅，所以你最後會揀 B 係嗰個答案咯。最後咧，我哋就睇下咧2014年嘅嗰一條。咁呢條咧我就冇中文版嘅試卷嘅，所以我就淨係擺咗份英文版嘅上嚟。呢條同1213年嗰兩條咧有少少唔同嘅。佢唔係叫你揾 K 嘅範圍嘅，而佢亦都唔係叫你揾 A 同 B 嘅坐標咁簡單。而係佢係要你揾咧 A 同 B 嘅 midpoint 嘅 x 坐標值係幾多，所以呢條咧都幾麻煩嘅。咁嗰個做嘅策略大致上就係咧，我幫個 K let 一個數啦，最後就篤下咧，用計數機篤下佢個 midpoint 嘅 x 坐標值係咩，再睇下基於呢個我 let 嘅 K 嘅值咧，我 A、B、C、D 都計一次啦，就睇下邊個數值咧係 match 嘅。不過咧，實際上篤機未必咁順利嘅，咁你可以睇下呢個示範啦。首先我會 let K 係3.1，如果你睇翻個 general form 的話咧，你就會知道你篤機個 C 咧就需要入負3.1嘅，所以 A 就係入1啦 ，B 就係負1，C 就係負3.1，即係我嘅負 K，X 就入2，Y 就入負4，M 就入負1。咁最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咦係 math error 喎，咁即係話你唔可以 let K 係3.1，因為你冇相交點，你做唔到嘅。所以你就要試下其他 K 嘅數啦，咁所以你就要不斷咧試不同數值嘅 K 咧，試到有相交點為止，咁你先做到嘅。咁我試 K 係負3.1咧，今次個 C 就入3.1嘅，因為我哋睇 general form 嘅。咁最後R 有相交點啦，咁由於今次呢條佢淨係問你 x 坐標啫，所以你就淨係需要抄低 x 坐標嘅值就得噶啦。咁你呢個數值咧需要抄晒佢嘅，因為佢唔會儲存喺部計數機入邊嘅。咁個小數位抄得越多越好，因為你想個數準啲嘛。咁我抄低晒個 x 坐標之後咧，咁我就可以計佢嘅 midpoint 啦。咁我就需要將佢加埋除2。咁就將我正話抄低嘅嗰一紮數就篤翻入去啦，就加埋除2。咁我就係揾到個 midpoint 嘅 x 坐標啦。好啦，咁我最後咧就計到嗰個 x 坐標咧，應該就係 1.05。咁跟住要做嘅咧就係咧 A、B、C、D 咧，我都篤一次嗰個數值係咩啦？當 K 係負3.1嘅時候，咁最後咧就會計到咧 C 嗰個就係負1.05啦。咁 C 咧應該就係答案嘅。咁穩陣起見我都會篤埋 D 嘅，係啦。所以好明顯咧，你會見到咧 C 就係嗰個答案啦。最後咧，我想補充多2點。第一咧就係做呢類圓形同直線嘅數咧，
除咗用呢個 CalGate 嘅 program 之外咧，另一個你可以試下用嘅方法就係咧，好似上一段嘅 video 所講啦，你可以同監考員咧攞一張 graph paper 嘅，咁你就可以畫翻幅圖出嚟，咁你就可以試下不同嘅 K 啦，就係會變成點樣不同嘅直線啦，咁你就有機會咧可以估到或者試到個答案出嚟嘅。而另一點我想補充嘅就係咧，呢一條 program 入邊咧，嗰條嘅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同埋個 equation of circle 咧，都係 general form 嘅，所以你每一次篤機嘅時候都要注意一下咧，你睇緊嘅嗰條 equation 係唔係 general form？ 如果唔係，你就會篤錯嘅。咁最常犯嘅錯誤係咩咧？就係咧啲學生咧佢睇唔到咧嗰個圓形嘅 equation 嘅 x 二次同 y 二次咧個 coefficient 唔係1啊，咁佢就會咧當咗佢係 general form 咁篤，咁其實係唔得嘅。所以如果你見到咧 x 二次同 y 二次咧個 coefficient 唔係1嘅，咁你就要咧除翻呢個 coefficient， 就令到呢個 equation 入邊嘅 x 二次同 y 二次嘅 coefficient 係1咯，咁你就先可以咧用到呢啲嘅 program 咧去到計落去嘅。你會見咧呢類圓形同直線嘅題目咧喺 DSE 都常出嘅。喺過往嗰3年嘅 DSE 咧，你會見到咧喺 MC 最尾嗰幾條咧都會有一條係咁樣嘅，所以我相信呢個 program 咧其實喺往後嘅考試咧佢都有機會咧會幫到你嘅。如果你有任何問題或者係意見咧，歡迎你喺下邊留低你嘅 comment 嘅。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，我都好希望你可以 subscribe 咗佢，去到支持一下呢個 channel。好啦，今次咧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